近啦就推出呢個校本驗毒計劃之後咧，就大家都議論紛紛喎。咁就諮詢咗好多人意見啦，咁包括家長、一啲老師，跟住唔知點解有啲官員咁樣樣。但係偏偏咧，主角學生同埋年輕人咧，就係冇乜點發過聲嘅。係啦，咁我哋咧論壇咧就探討下究竟呢個校本驗毒計劃究竟有咩優勝之處啦，咩劣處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咗呢一班中學生啦。咁就政府其實咧推出呢個計劃嗰陣時咧，就除咗唔諮詢年輕人之外咧，仲有好多人都未諮詢㗎。咁所以我哋咧就今日就好開心見到咁多人喺度咧，就出咗我哋呢個論壇。咁大家咧，我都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呢個論壇啦，可以發聲啦，咁就可以表達下自己對呢個計劃嘅一啲睇法嘅。咁呢個計劃咁就我哋有527間學校啦，咁就一個 case 就驗180蚊啦，咁就每個月就抽40個學生啦，咁有10%有翻驗啦，咁就做10個月啦，1年，咁1年嘅收幾多錢咧？就4200萬啦，咁就究竟使得值唔值咧？咁我哋真係探討下噶嘛。咁個計劃其實點樣樣嘅咧？補一補充先，啱啱就阿小編即係呢位主持講到啦，就係個金額總共係4200萬啦，但係其實仲係未計埋嗰啲驗毒嗰啲工作人員嘅薪金嘅，如果計埋嘅話咧，有成8100萬嘅公帑係用喺呢個校本驗毒計劃上面嘅。咁佢嗰個驗毒計劃嘅背景咧，其實係來自上年啦，就11月嘅時候就政府提出咗一份係毒品說不嘅報告啦，亦都做咗一個好倉促嘅諮詢。但係喺好倉促嘅諮詢入邊咧，我哋睇唔到呢個驗毒計劃真正嘅主角學生嘅聲音。當然我唔係即係我而家本人就唔係其中一個主角啦，我已經唔係一個中學生。但係喺台上6位咧，其實都係中學生嚟嘅。咁其中一位係外國嘅留學生啦。咁其實陣間嘅時間咧，都係交翻俾啲學生去發表佢哋嘅意見嘅。咁我哋呢啲主持咧就唔講咁多嘢啦。咁就有邊個想講先啊？大家好，首先我想講嘅咧就係呢個計劃咧根本冇可能係自願嘅，因為如果呢個自願咧，只係啲官員為咗圖資會奮用嘅啫。因為假如呢個計劃係自嘅話，所有有吸毒嘅學生就一定唔會同你去驗啦。咁剩低翻出嚟嘅，即係一啲冇吸毒嘅學生，所以表明自己冇吸毒而去驗嘅。咁到最後根本咩都揾唔到，最後只會剩翻一個數字，就係代表成間學校個吸毒率好低，嗰個代表香港冇人吸毒。呢個就係可能政府嘅想做嘅嘢，呢個根本就係自欺欺人嘅咯。大家好，我係一個中七嘅學生叫做 Thomas 啦。咁我就係因為近期啦，大家都發現傳媒啊，甚至係政府啊，個個都係喺度咧留意住呢個驗毒計劃啦，淨係喺度問啲家長、問啲老師、問啲校長喎，但係完全都冇問我哋呢啲學生。但我哋俾人驗嘅全部都係學生，咁你唔問我哋，咁完全係對我哋係唔公平嘅咯。咁個名啊叫做咩校本自願驗毒計劃喎，根本就係大話嚟嘅喎。個計劃講就講話係自願啦，但係如果個學生我真係唔驗尿嘅，又會交佢啲社工去跟進，又施壓，嗰啲老師又話俾個家長聽話，你個仔唔去驗尿喎，咁變相嘅咪真係強迫咁樣自願咯，強迫性自願咯。琴日阿黃仁龍喺所有紅藍綠講咗嗰句話會好重視學生啊嘅自願性啊咁樣，咁完全係廢話嚟嘅咯。咦，淨係得家長自願，啲學生咧完全唔需要係你去自唔自願嘅喎。如果啲學生咧反對嘅話，又會揾所有人俾啲壓力你走去驗毒。咁所以琴日黃仁龍喺呢個所有紅藍綠講個咩自願性係一個謊言嚟，完全係一個真強迫假自願嘅手法，係喺度呃所有嘅呢個媒體呢個社會大眾，完全係好荒謬嘅事。所
再講喺前幾日阿湯漢講過啦，你呢個校本驗讀完全係治標唔治本嘅。嗰啲學生你吸過毒嘅，如果知道你真係驗毒，佢梗係揾啲辦法，例如去放假嘅先吸毒啦，之類去逃避呢個計劃嘅嘅測試啦。你就係驗尿啫嘛，又未驗到頭髮，咁梗係喺度四處比啦。你一次係一班驗一次係驗40個到㗎嘛。每間驗40個，你咧大海撈針40個，你都唔知揾唔揾到一個出嚟。如果一個吸毒嘅，可能走去避咗放假先食嘅，或者嗰日要驗嗰陣時你放假，咁你驗嚟做咩啫？你都驗唔到40個，你嘥錢嘅啫，完全。同埋你根據翻個邏輯性嚟諗下，你冇吸毒嘅學生啊，梗係唔會真係自願驗尿啦，明知自己吸過毒嘅。佢要真係自願投案，仲使唔使走去驗尿？我話俾老師聽啊，我真係吸過毒啊，咁個老師仲使唔使去真係驗尿嚟嘥錢啦？都知道啦，咁完全係浪費啲公帑，嘥晒啲時間，嘥人嘥物力，不如自己諗個度過或咩自願投案就好過啦你。咁係好嘥所有嘅錢啊、公帑啊、時間咁嘅。